我哋都係繼續講翻 Chrome 呢個瀏覽器喺 Android 機度點用。咁我哋打翻開個 Chrome 先。好啦，然後打開咗之後，我哋喺右上角嗰3點嗰度咧就撳入去，有個菜單，之後撳設定。入咗去之後咧，我哋今次咧要繼續講咧就係嗰個 Google 嘅密碼管理工具啦。嗱，你撳一撳入嚟，咁呢度咧就會有晒一啲我喺以往喺嗰個嘅手機度咧所做過一啲嘅相關嘅密碼打過，或者喺電腦度打過啦，嗰啲咁樣，咁個 Chrome 咧就記低咗落嚟嘅。咁就咁好簡單嘅啫。呢點咧，咁你嗱，譬如你入到嚟呢度，撳入呢度之後咧，咁你就想話，我試下俾你睇睇一個表情，譬如呢個，咁佢當然問你啦，個密碼咁啊要俾認證，係啦。咁你入咗嚟咧，佢就會嗱呢度，佢幫你儲咗噶個名，跟住咧佢就有個 user ID 喺度俾你睇到啦。咁密碼佢又喺度，你又睇唔到嘅而家。佢要撳隻眼仔先得噶，你要一撳個眼仔咧就睇到呢度啦，係嘛？你會見到嗰個密碼喺度嚟嘅吓。咁你好多時都係你喺個手機度啊，或者你喺個電腦或者係喺任何嘅機度咧，如果你用同一個戶口 Google 戶口登入，而你又用喺個 Chrome 度咧係填過呢啲晒啲密碼咧，佢都會幫你儲起嚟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全部都係可以係做咧？咁你可以撳一撳呢個設定嘅右下角呢個設定，咁你可以自己咧就係去揀選咯，係啦，揀選翻咧，你可以刪除啲資料啦，你可以就唔自動登入啊，或者唔儲存啊，咩你可以喺度揀嘅，自己可以嚟，係啦，咁就係咯，你可以自己試一試啊，呢度睇翻下，嗱，咁大約咧就係咁嘅情況嘅啫。好啦，咁就我哋落去啦，付款方法我就唔講啦，呢度就係啦，地址嗰度咧就亦都我冇儲嘅，所以我都唔建議去搞啦。咁我哋落到嚟咧就去個首頁嗰度先，嗱，首頁呢度，咁首頁呢度咧就你睇下你要唔要啦，咁你可以係開，可以唔開嘅，咁你開咧就要自己揀啦，就揀下邊啦，跟住打個網址啦。如果你唔開咧，你就可以刪咗佢，就會用翻個 Chrome 嗰個首頁俾你嘅啫吓，咁視乎個人嘅喜好嚟嘅。咁然後跟住咧落嚟咧就係嗰個工具列嘅捷徑啦。撳入嚟睇睇先。嗱，你頭先咧，你咪見到我喺嗰個瀏覽器 Chrome 上面隔籬嘅網址隔籬咪有個叫做翻譯嘅咧，我就喺度揀啦。你就喺度揀啦。嗱，點解咧？咁嗱，我哋出翻去先，我哋首先，你見唔見到我喺個網址隔籬嗰度有個 G 字，有個咁嘅翻譯喺度啊？係嘛？見唔見啊？咁如果你去到啲網站，如果你想去用呢個翻譯又方便就手下下咧，咁你咧就要喺咩咧？就要喺嗰個呢度啦，撳翻嗰個菜單出嚟先，係睇下先。OK，好啦，我哋撳翻個菜單出嚟，撳翻設定，咁你咧就喺呢一個嘅工具列捷徑呢度係啦，咁你就揀呢個翻譯就得噶啦。咁有時可能咧，你中意，如果你想話咧係用語音搜尋，你寫少啲字咧，你咪揀個咪咯。嗱，揀個咪咁樣入語音搜尋，咁你會見到咧出翻嚟啦，呢度就有個咪啦。咁你就變咗幫到你咧，可以咧係做嗰個嘅輸入嘅，係啦。咁你就可以講嘢去做個網址咁樣咯吓。咁我就一般咧都會用咗嗰個翻譯嘅啫，我係用，好冇得，咁就得咯喎。好啦，落翻嚟，咁我哋又開翻呢個設定呢度。咁我落到嚟咧工具列之後咧，就呢度有通知啦，你可以自己決定通唔通知，我刪晒啦，冇開啦，係啦。咁就協助工具，我諗你多數都唔會點用噶啦，因為放大咁樣縮細一啲啦，係吓。咁網站嘅設定呢度咧，就你基本上入嚟咧，你要睇翻啦，即係幾時俾佢攞位置啊，俾唔俾佢攞啊，咩嗰啲咁。咁但係我覺得咧，有啲譬如位置啊、相機啊或者咪啊咪啊嗰啲咧，
就比較敏感啲嘅，咁你要自己睇睇咧，睇下點嘅樣，俾唔俾佢。咁其他嗰啲項目你自己都可以睇一睇佢咯，到底邊啲你需要咁。咁我大體上覺得咧都唔係太多嘅複雜嘅啫，你要下。咁語言咧你就睇下你中意顯示咩啦。咁我呢度揀咗中文香港啦，係咯係咯，咁就變出中文咯，係啦，冇錯，係啊。咁就落嚟下邊下載就正話嗰個啦，係啦，好啦，係啦，都係咁樣。嗱，我哋翻出嚟，嗱，基本上咧就成個你見到咧係嗱，我撳一撳因為我有 Yahoo 啊嘛，我撳撳間碌仔咁出到嚟個首頁咯，呢個就係啦。基本上咧就而家你會見到咧就呢個 Chrome 咧大體上咧都係咁用啊，同埋一啲嘅 setting 嘅。咁就係啦，希望大家可以自己去多啲了解下去使用，同埋自己 set 好自己嘅私隱嗰啲要求啦。咁我哋講住係咁多先啦。